寬大或者唔係咪呢度啊？咩啊？死啦！佢唔拉住。我係一隻可愛美麗嘅孔雀，當我發現人事物嘅目光，更加會開屏。等佢哋欣賞我最靚嘅一面。唔停點嘅書面，黑色嘅布料，更加突出我孔雀嘅線條。你睇下我開屏係咪好靚呢？哇！呢個仔。佢放低落嚟啊嘛，大唔識表演嘅，走